唔好意思啊，請問邊位啊？哦，係咁嘅，我係界地嘅商人啊，嚟呢一度係想見下你哋一丁班嘅隱蛋小丸啊。搵小丸啊？呢位係界地嘅商人，佢嚟呢度係想見下小丸噶。係咁，我知道啦。細路啊，你係小丸嘅朋友啊？我同佢好熟噶，大叔你呢？你問我啊？其實我係福富屋嘅老闆介紹嚟嘅。你識得新丁嘅爹哋？你都識佢噶？係咁啊，易話為好多咯。係咁嘅，我周不時都聽到福富屋嘅老闆提起小丸噶。佢提起小丸？佢話呢個小丸呢，對錢呢樣嘢有種特別嘅執着，有好似超人咁嘅集中力。佢只係得10歲啊，但係只要有賺錢嘅商機咧，就必定手到眼到心到。喂，有好靚嘅蔬果，有買就趁手。佢咁有熱誠，我梗係想第一時間向小丸招手啦。向佢招手？冇錯，我係從事教育事業嘅，屬於專教人做生意嘅英才教育範疇，目標就係培育出一流嘅商家，成為界地嘅第一。唔止啊，係要佢哋成為全日本第一嘅財團首富啊！要賺大把錢啊！哈哈，原來係咁。不過咪住先，向小丸招手咪即係小丸聚會。小丸有咩唔妥？冇嘢，我即刻幫你叫小丸嚟啊！唔該晒喎。大件事啦，首先要同新丁商量下先得啊。新丁，係你啊，連大郎。小丸喺邊啊？同當當慧門一齊。唉，有次搵佢啊。係咁嘅，有個識得你爹哋嘅商人嚟搵小丸啊，佢個意思係要帶埋小丸一齊走啊！你聽到都嚇一跳啦。梗係嚇一跳啦！爹哋啲朋友做埋啲無謂嘢，我都大受打擊啊！咁小丸以後咪要離開我哋？小丸，我唔想佢帶小丸走啊！冇咗小丸嘅校園生活真係難以想象啊！可唔可以改變到啊？諗下計啊！有辦法啦，可以搵新丁你嚟做小丸嘅替身噶。好易㗎咋，由你嚟扮住小丸先，然後老老實實咁同個商人講聲唔得，跟住就打發佢走。我嚟講得唔得噶？新丁啊，咁就為咗我哋嘅友情啊！好啦，我明白啦。就係你呀？係啊，真係唔會啊！我就係福富真丁啊！唔係啊！係福富真丁嘅好朋友，我叫做小丸啊！原來你就係小丸啊！其實係咁樣嘅。我絕對唔會應承噶！哎呀，我乜嘢都未講喎。唔好意思啊！係咁嘅，我喺界地開咗間商人學校啊，希望小丸同學你就可以。我絕對唔會應承噶，話咗唔會應承就唔會應承啊！就係咁啦，新丁。係咁都冇計啦，我仲專程嚟，本來諗住一邊請你食肉丸，一邊同你傾下入讀我間商人學校嘅事添啊！咁就萬事有真啦！情況就係咁樣啦。點啊？不如跟我翻去界地咧。細路啊，你到底有冇聽我講嘢？要你啊！呢度啲肉丸真係好好味噶，第度冇噶。其實你究竟係咪小丸嚟噶？我梗係啦。但係同我聽到嘅形象好唔同。絕對冇啲咁嘅事啊！唔該，落多啲肉丸嚟啊！哎呀，越睇就越覺得有唔妥啊！一啲都冇唔妥啊！冇錯啊！只要我見到錢咧，就會即刻見錢眼開噶啦。
你唔似係見錢眼開喎，反而係見到肉丸眼開就真啊！叔叔你講得好啱啊！好啦，袋入邊咧裝咗一紮銅錢，我撒喺地下。如果你真係正牌嘅小丸，就一定會好快執晒啲銅錢翻嚟嘅。要似足小丸咁嘅款啊！我沙！錢啊！錢啊！攞嚟啦！我最愛嘅錢啊！我最中意嘅錢啊！咪住啊！你跟我過嚟先啊！亂太郎啊！原來你都係小丸嘅朋友嚟㗎。吓？唔知你講乜？我咪就係小唔係，呢個人咩都冇講到啊！聽住啊！你而家即係同我去第二度先啊！小丸，新丁啊！如果呢個細路係新丁嘅話，咁呢個係啊！我哋講大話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講大話當然就係唔啱啦，但係友情呢樣嘢又幾值得重視嘅。算數啦，小丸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將來係咪想做有錢佬啊？係啊，發夢都諗住啊！係啊，你肯跟我走啊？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就請你喺入學申請書嗰度簽名啦。係，呢沓係乜嘢嚟㗎？係入學手續嚟嘅啫，喺上面簽個名，跟住俾埋啲費用就得噶啦。俾埋啲費用？係啊，入學金啦，仲有6年嘅學費啦，實習費啊、教材費、研修費、交際費，仲有水電煤同埋設備費添啊！係啦，仲有住宿費都要收噶噃。仲有最後一樣要交埋嘅保險費啊！原來到呢間學校要俾錢㗎，你唔使叫我讀都得啦。喂，小丸等陣啦！講